好啦，嚟到意大利嘅最後一集啦。咁今次咧就我哋由佛羅倫斯搭火車咧落去威尼斯。如果你哋係坐高速火車咧，全程大概嘅時間咧係2個小時就會到達威尼斯噶啦。而且咧由佛羅倫斯去威尼斯嘅火車嘅班次咧，大概咧每小時咧都有一班嘅，所以咧其實啲車咧係非常之密噶。沿途仲有茶點供應添。咁去到朝頭早咧，我哋就急不及待咧就入到去水都嘅威尼斯城啦。如果你哋入城之前咧，記得上返去官網睇下你當日入去嘅時候咧，需唔需要俾額外嘅入城費嘅。咁我哋咧就去到威尼斯城裏面咧另外一個碼頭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遠啲嘅彩色島，咁大概船程咧50分鐘左右啦。咁沿途咧佢會途中經過玻璃島嘅，咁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咧，可以中途先落玻璃島，再去坐船去遠啲嘅彩色島。而嚟到威尼斯咧，必定會到嘅地方就係主教堂、總督宮同埋聖馬可廣場啦。而呢一個位咧，亦都係一個好熱門嘅打卡點啊，就係嘆息橋啦。而入咗城之後咧，其實咧周圍咧都有貢多拉咧可以坐㗎喎。因為沿途咧貢多拉上船嘅位置咧都唔一樣嘅，咁如果大家想睇有一啲特定嘅風景或者建築物咧，不妨咧可以四周圍走走先，再決定上邊架船嘅位置去遊覽啦。而呢一條較現代咧就係學院橋啦。好啦，返到去威尼斯，我哋住嘅地方呢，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嗰間房間。咁既然有一個咁完善嘅廚房，咁梗係唔好浪費佢啦。喺我哋住嘅酒店嘅側邊呢，其實有一個好大型嘅超市，咁裏面呢，佢亦都係非常之多海鮮嘅賣。買咗個意粉啦，有呢度嘅洋葱啦，好得意喎洋葱，佢係扁身嘅意大利洋葱。跟住就蒜頭啦，買咗個油啦，咁都係買 truffle 啦，因為我哋又煮唔到咁大樽油，咁就買樽細嘅。咁既然都買樽細嘅，就買 truffle 啦。咁買咗個黑松露嘅 sauce 啦。咁今朝咧就去咗買咗啲海鮮喺度啦，咁一陣間先拆。咁又買咗呢啲魚啦，仲有海鮮啦，跟住過嚟呢邊咧，又買咗芝士啦，整意粉嘅番茄醬啦。墨魚汁意粉啦，買咗個蘑菇湯，同埋聽日早餐香腸，買咗紅酒白酒，佢有盒裝，好細盒，好得意喎。平時一樽用埋呢啲咧，一個就已經可以飲到一杯啦。咁芝士粉同埋意大利嘅番茄好得意，佢嘅番茄好多紋，好靚。咁就雞蛋啦，仲有呢度嘅檸檬芝士蛋糕。咁就而家開始整啦。啱啱準備好晒啲食材，我哋有墨魚啦。切晒啲咖喱同埋愛樂啦，咁啲蝦啦，
咁啱啱都烚完個 spaghetti 同埋條魚都準備蒸啦。玩完威尼斯之後呢，我哋由威尼斯去到米蘭啦。咁大概呢，最高速嘅火車係需要2小時15分。好啦，到達米蘭火車站啦！一出閘呢，米蘭嘅火車站呢係非常之靚。米蘭嘅地標米蘭大教堂。值得留意嘅係呢，米蘭大教堂窗嘅玻璃畫呢係好有故事性嘅，同埋玻璃窗上面呢嘅顏色呢亦都非常之鮮豔啊！可以呢留多一陣間，慢慢細心欣賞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呢，不妨可以坐下米蘭嘅電車，四周圍遊覽。去到米蘭市中心嘅時候呢，基本上周圍嘅小店呢嘅食品呢都非常之好食嘅。O pistacchio. Thank you. Thank you too. Oh, yeah. 而米蘭另外一個地方運河區呢度呢，沿住河邊呢，兩邊呢基本上就係酒吧同埋食肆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呢，不妨傍晚呢可以嚟呢度睇下啦。拜拜。